不如我哋今日咧花多啲時間咧，等我問一問阿盧醫師，到底嗱原來咧佢就話有個叫玉靈芝啊，係咪啊？又叫做太歲啊咁。好啦，咁啊其實太歲咩嚟嘅咧？玉靈芝係咩嚟嘅咧？點解咁巴閉咧？不如透過阿盧醫師用簡單嘅直接嘅説話同我哋去講下好嘛？嗱，其實咧講翻嗰個係得啦，係得㗎，有啦。嗱，講翻咧太歲玉靈芝咧，其實呢個係常識下，呢個知識點咧係好重要，大家要理解到。因為咧係唔少人問你，喂太歲玉靈芝，啲靈芝我見好多啦，係咪嗰啲木質嗰隻咧黑色嗰個黑靈芝？係。赤靈芝？係。靈芝孢子？係。靈芝孢子有。都係嗰啲啦，係咪嗰啲嚟㗎？係咪得？其實完全唔同啊！完全唔同。如果我哋講一個比喻嚇，如果係一個好似喺個武林大會喺度，個武林大會個保健品都出席咗嘅，好冇？即係你好似你黑靈芝、赤靈芝、靈芝孢子、雲芝、靈芝孢子油都出席咗啦嚇。咁嗰邊坐咗個太歲玉靈芝，咁你估係嗰個咧？即係我可以打個比喻話俾你聽咧，直情咧係功夫級別係差天共地啊！咁犀利，爭得太遠啦！因為普通我哋講木質嘅靈芝、木質靈芝、赤靈芝、黑靈芝、雲芝，木質性嘅，呢個叫樹屑啊！有啲特別雲芝係樹裏邊生出嚟樹屑嚟嘅，啊嗰啲黑靈芝、赤靈芝咧都可以用嗰啲牛屎煨出嚟嘅，就好多人咧種嗰啲有機靈芝都係用啲木糠煨出嚟。有啲以前咧真係有啲牛屎煨出嚟嘅，呢係菇類啊嘛，其實靈芝就係菇類嚟嘅啊。咁好啦，咁佢呢啲靈芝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講緊，直情係講佢嗰個價值上，你如果玻璃同鑽石嘅分別，我之前咁講，你理解到嘛？我話爭得太遠，就爭得太遠啦！玻璃同埋鑽石嘅分別，嗱佢帶嚟嘅震撼性係咁樣嘅，因為木質嘅靈芝咧係比較普遍性嘅。你都好容易培植成功咗，好容易培植成功嘅。即係你揾啲木糠嚟拗咧，嗰啲樹木糠啊，一朵一朵生出嚟嘅，咁樣係有嘅。咁啊，所謂靈芝孢子咧，係講緊係靈芝上面嘅種子啫。要攞嚟破壁破壁就發現佢行個嗰個能量都好強。所以成日就講靈芝孢子好過嗰個木質靈芝，即係話個仔好過個老母，即係咁嘅意思嚇。個仔好過個阿媽。咁當然我係有破壁技術啦，又或者炸啲油出嚟啦。靈芝孢子粉就破壁粉嚟嘅，靈芝孢子油就炸啲油出嚟嘅，好似芝麻油啊、花生油咁炸出嚟嘅。OK， 我呢啲賣得好貴嘅，3千幾蚊、2千幾蚊一樽㗎嗰啲。咁好啦，太歲玉靈芝咧點解會係即係直情可以講解係獨樹一幟，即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。佢而家我哋講緊咧太歲玉靈芝咧，佢本身係好稀有，好稀有。但係如果你講記載咧，比較容易明白就係李氏真光目，佢有寫過佢嘅。本草綱目。本草綱目，本草綱目咧寫到佢咧係玉芝，玉狀如肉，即係玉狀如肉。佢將佢分為咧係可食嘅一個菜類嗰部分。即係以前下嗰啲環境咧天然好多嘛，即係同埋要揾到野生嘅係容易啲嘅。即係佢環境冇被破壞啦。係咪掘出嚟嘅咧？即係掘出嚟嘅，佢係多數有水塘邊、沙灘邊。海邊、池塘邊係要沼澤地嘅，一定要有水嘅，一定要有水嘅。咁啊嗰啲咧，嗰度咧掘出嚟咧，因為古時啲人咧好，我哋有記載嘅，網上都報道好多，譬如有堯帝、堯舜禹啊，大禹治水嘅禹大禹帝啦，佢哋都係食嘅。咁啊嗰啲全部過100歲嘅喎，所以咧 that's why 點解去到秦始皇嗰代咧，佢因為佢哋口碑啊代代相傳，知道嗰啲一食就好。佢唔知點解會好，知道一食就好。但係你普通嘅木質靈芝，譬如話你赤靈芝、黑靈芝、雲芝木質嘅，其實已經多得滯嘅，佢直情唔當係咩回事。我即係咩叫苦苦追尋？嗰啲都唔使苦苦追尋，嗰啲有冇進貢上嚟啦？木質靈芝，但係唯獨玉靈芝係可遇不可求嘅。即係唔係話你咩？好似嗰個當時秦始皇係而家歷史有記載㗎，就玩嗰啲徐福啊，就去東渡重洋。一定要買翻玉靈芝翻嚟，即係揾到翻嚟，你唔好翻嚟啦咁樣，即係俾佢3000童男童女去玩仙草，就係太歲玉靈芝。因為知道咧係太歲玉靈芝咧，知道一食咧咩病都會好。當時古代啲人係唔知道點解㗎嘛，佢唔知點解，淨係知道一食就好，一食就好口碑嘅，一定係揾佢㗎啦。所以去武帝都係苦苦追尋㗎，即係帝王家就追尋。係啦，你史上好似記載蘇東坡
都係親身食嗰個野生嘅玉靈芝，就因為野生玉靈芝實在太少啦，太少啦。即係本身呢個產品呢個係好稀有嘅品種。好稀有，係啦。係啊。太歲玉靈芝咧，佢嘅特性係點樣咧？佢咧就係無葉冇樹葉，冇葉嘅，冇芽，哦，冇根，哦冇根嘅嗰啲，但係佢係不老不死不滅。哦喲，係啊，佢擺喺水度咧，可以10年、20年、30年，一滴防腐劑都唔使咧，佢唔會腐爛發臭。哦，佢唔會腐爛發臭，同埋仲有一個好強嘅特性，就你如果你木質嘅靈芝，你搣佢一嚿，咪搣斷咯，咪搣斷啦，係咪？係冇㗎啦。係，但係你啲太歲玉靈芝咧個特性咧就係你割佢一嚿出嚟，佢個傷口位咧即刻自己慢慢再生翻，自己就痊愈幾個月之後再生翻一嚿。哇！即係話佢痊愈能力好強。大家會唔會諗起到上次嗰個咧斬斷手咧，嗰個疤痕可以咁樣愈合，係嘛？佢令到你傷口自己可以痊愈，係嘛？所以不腐不能不臭，所以佢咧下下咧，佢擺喺水度，哇！你而家網上啲人買太歲水嚟飲㗎，即係佢擺10年啲水仲飲得㗎。呢個咁犀利，仲飲得㗎。佢即係佢帶嚟嘅特性太多，但係因為佢太稀少。太稀少，唔係話你周邊揾得到，唔係話你想揾就揾得到。你就算買一棵黑色嘅靈芝、赤靈芝、黑靈芝，你而家通山話有機會都揾到㗎，係咪先？咁加上培植成功咧，就更加即係唔使講啦，通天都有啦。成個咧喺個暗屋裏邊一咬到一大棵出嚟，係咪都會咁樣？但正太歲玉靈芝佢非常之稀有，揾唔到啦，揾到一嚿好似要拍賣㗎喎，係嘛？直情係嗱，如果你新聞上聽到新聞報道話啲農民咧喺池塘邊，哇劈咗一嚿。咩嚟嘅咧？成嚿肉團團嘅，咁啊攞翻去咧洗乾淨，哇肉揼揼嘅咁過癮嘅，搣佢咧有彈性嘅，即係好似搣拜拜又咁嘅樣嘅，聞落去係好冇乜味嘅喎，無鮮無味嘅喎，又不腐不能不臭嘅喎，咁好啦，就諗住去鑑定一下啦，點知 send 去一啲機構鑑定，發現佢就一個非常之罕有嘅叫做太歲玉靈芝嘅嘢，即係秦始皇富貴層嘅嘢，你啲新聞無成有報道㗎嚇，然後就話嗰樖嘢咧又話250萬唔肯賣，又500萬又唔肯賣咁樣。啱啱上2個星期我煲咗群裏邊有一個台灣嘅報道新聞，見到未啊？台灣報道新聞咧就話佢太歲玉靈芝咧，就佢又有一嚿野生嘅，咁啊連郭台銘嘅仔都想買，1000幾萬台幣先2.5公斤咋，1000幾萬台幣都唔肯賣。嗱，2.5公斤咩概念咧？而家你嗰度擺嗰啲就1.8前嘅2公斤，即係比你大少少嘅咋，1000萬台幣佢都唔肯賣咁樣。就呢啲係非常之虛有嘅，但對於咧我哋係深入其中嘅人咧，就知道嗰個即係知道個價值咧，知道價值好大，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嗰太歲玉靈芝，我成日有時同佢講，喂打邊爐好好味啊！你就話哇好奢侈啫，你話打邊爐，我都係冇熟嘅啲，你話好味嗰啲佢神進。堅決咋嚇？好啦嗱。非常鮮味，我可以講話俾你聽，呢將來我哋有機會喺呢度即場去試到佢味道，非常鮮味。此物只應天上有，咁犀利，人間難得幾回常。